兇手嘅證據，唔會俾你走甩。我冇殺人，我知係邊個係兇手，我都估唔到洪振滔會咁心狠手辣嘅。我聽日會翻律政司嗰度辭職。JJ，你想點啊？我想真相大白。對於謀殺陳世松嘅罪名，我當事人已經認罪。不過對於撞死金寶祥嘅事，我當事人絕不承認。佢係俾人精心策劃陷害嚟做代罪羔羊，而陷害佢嘅人就係龐鐵心。法官閣下，我想傳召一個新嘅證人黃根作證。黃根先生，請問喺案發當日嘅時間下午4時30分，你喺度做緊啲乜嘢？我喺水塘附近行緊山，我退咗休噶啦，大把時間，周不時都會行下山。咁你行山嗰陣時見到啲乜嘢？我行下山咧，就見到有人踩住架單車喺前面條小路嗰度經過。咁啊，跟住冇多咧，又有一部汽車咧駛過，之後咧就聽見鬧人咯。咁我話行過去八卦下啦，點知行過去咧就見到有個女人揸住部車就撞低咗個男人。咁點解你當時唔即刻報警？我諗過㗎，不過嗰個俾人撞低嘅男人咧，跟住又趌起身，仲踩埋架單車走咗添。咁我以為佢冇事啦，而且咧我又喺附近草叢嗰度執到部手機。都幾值錢嘅，咁我攞咗就更加唔報警啦。咁你認唔認得嗰個女人嘅樣啊？認得。佢而家喺咪呢個庭上邊啊？呢係佢啦，就係呢個女人啦，係佢撞低咗個男人嘅。肅靜。法官閣下，由於證人嘅口供令到案情有新變化，所以控方要求押後聆訊，等警方有時間再次調查。批准控方要求，但係被告由於已經承認謀殺陳世松，所以仍需還押羈留所。退庭。好。龐鐵心，請你跟我哋返警署協助調查。JJ， 當日我哋一齊追住黃根上小巴，揾翻保長嘅電話。而喺嗰陣時，你知道佢係無意中執到個電話，佢冇目擊成件事噶嘛？你明知佢作假證供，點解仲要幫洪振滔傳召佢上庭作供啊？洪振滔揾到證人，證明自己係無辜。作為一辯護律師，就要維護佢喺法律上最大嘅利益。呢個係我職責所在。如果你想還保長一個公道嘅話，就一定要光明正大咁去做。如果你走偏門，用非常手段嘅話，咁真係唔相信法律，唔相信公義。就算真係俾你贏咗，亦都唔光彩，亦都係歪曲事實。我好認同你所講嘅説話。不過負負得正，以戰止戰，同埋以其人之道還治其人之身，都係迫不得已嘅做法。我相信喺非常時期用非常嘅手法，亦都係無可厚非。我希望你可以理解同埋認同，我哋嘅理念係絕對一致。龐鐵心，黃根指證你殺金寶祥嘅供詞，你喺庭上邊應該聽得一清二楚。我勸你認咗佢。單憑個阿伯嘅片面之詞，你覺得可以入到我咩？真相係點？你最心知肚明。入唔入到你都應該心知肚明。真係估唔到，原來而家啲差人用啲咁低裝嘅手段嚟屈人。唔好講廢話啦！點解你要殺死金寶祥？我冇殺人，你哋奈我咩何啊？最多我疲勞轟炸我未驚過。我係龐鐵心嘅代表律師，我想保釋我當事人。唔好意思喎，龐鐵心而家係殺人疑兇，我哋而家扣查緊佢，唔係你話要保釋就保釋噶咯。單憑一個證人嘅片面之詞，你哋警方就扣留我當事人，根本就係理據不足。咩啊？警方有權扣查有可疑嘅人嘅。除咗你哋嗰個所謂證人口供之外，你哋警方仲有咩理據懷疑我當事人啊？我要求警方交代，如果交代唔到嘅話，我要即刻保釋我當事人。聽到啦？放人。根據警察條例第232章52條，
我哋警方係絕對有權扣留任何嫌疑人士48小時，以協助調查，明唔明啊？好，睇下點啦。阿頭，已經幾個鐘啦，佢一杯水都冇搖過，睇嚟佢擺明同我哋撐。佢要玩嘢，咪同佢奉陪到底咯。我唔信佢硬得過我。呢個女人都算硬啫，一句嘢都冇爆過，一滴水都冇飲過。呢啲咁嘅人連良知都冇，有咩撐唔到？我唔信佢撐得過天。金 Sir，仲有啲咩事要揾我啊？哦，睇下你有冇扣安全帶，違例駕駛、亂拋垃圾、隨地吐痰咁啫。由而家開始，你行每一步路最好小心啲。有咩行差踏錯，我一定釘死你。金 Sir，辛苦晒啦！睇下邊個辛苦啲。場地落實咗之後，即刻通知我。仲有吹下 PR 公司睇佢 run down 改好未？記住，當晚嚟我哋豪宅發佈會所有嘉賓都係全香港最具影響力嘅人物，佢都會見證住我哋龐盛集團最光輝嘅一頁，所以不容有失。知道未？知道，龐小姐。咁我做嘢先。龐小姐，你叫嘅5成熟牛扒。請慢用。哇！血淋淋生吞你都唔怕，唔怪得你殺人都唔驚啦。果然係女強人，一手一口都係血。貴為集團主席，做乜好似孤獨精咁一個人喺度食晏啊？不過你都係生人勿近㗎啦。做咩啊？唔想俾人騷擾嘅，應該唔好出街嘛。龐小姐，有咩幫到你啊？點解你間餐廳會有啲咁嘅閒雜人等嚟騷擾你嘅客人㗎？唔好意思啊，龐小姐，因為我即刻安排間 VIP 房俾你啊。最緊要唔好俾嗰啲無謂人騷擾我。唔知阿龐主席信唔信因果報應，信唔信有地獄嘅咧？你啲咁有自信嘅冷血殺人兇手，肯定唔會信啦。睇你衣着光鮮、容光煥發，殺咗人都完全唔會內疚，唔會瞓唔着，你一定唔會信有報應。不過就算打扮到幾靚都好啦，個內心咁惡毒嘅話，其他人一定會聞到佢嗰陣血腥腐臭味。可惜戥你可憐，堂堂一個大律師喺法庭都贏唔到我，而家反而用啲咁下三流嘅手段就反轉晒，真係令我失望。正義未得到伸張之前，總會有人做傻事嘅。你行先啦，我唔敢同你行埋一齊啊！咪陣間有咩意外死咗就唔好啦。呢度多咗好多扒手，大家要多多留意。如果見到可疑人物嘅話咧，記得聯絡警方喎。如果夜歸嘅話咧，就記住聯絡屋企人。唔該晒你，係。唔該晒你，落翻去睇下。我需要張傳單啊，師姐。喂，你今日唔使翻工咩？放假，啱起身啫嘛。係咧，保獎單 case 點啊？
而家再次起訴龐鐵心，不過未必100%可以入到個罪。唔好講呢啲啦。你咩環境啊？我啊，幾好啊，可以同啲街坊溝通下。咁梗係啦，你好時佢哋好，係嘛？有個靚師姐喺度派傳單喎，我係麻甩佬啊，日日嚟攞添。警察，咪喐！咪喐！咪走！咪喐！企喺度！仲好 fit 喎，都唔似花瓶。我日日都有操㗎，冇偷懶。其實你唔應該轉科啊，你都唔中意做花瓶。咁又唔好講到係花瓶，警民關係都好重要㗎。我知，不過頭先你都唔 enjoy，一睇你個樣就知啦。係啊，我真係好掛住以前我哋喺重案組嘅日子。講真啦，我中意捉賊多過派傳單。不過我哋決定咗嘅嘢，唔應該後悔。咁啊係嘅，我唔應該多口。係啦，差唔多時間我都走啦。得閒嚟探下我哋嘅。好啊，我翻去做嘢先啦。我同你講下，咁係錯嘅。當年我就係扮瀟灑，唔去追唔去搶，所以咧我就失去咗我最心愛嘅女人。我話俾你聽，幸福係要自己爭取嘅。我哋，你有嘢同我講啊？你講先啊！我想同你講，我下個月同阿莊結婚啊！本來我想請你嚟觀禮㗎，但係保障啱啱過咗身，我唔知你方唔方便。方便，你結婚喎，咁大件事，我一定到啦。多謝，記住俾貼我啊！一定。黃小姐，你快啲打開公司網頁過來夜晚睇下。咩事啊？家姐做咩事咁嬲啊？嗰兩兄弟好似吊靴鬼咁纏住晒，成隻烏蠅咁，我移低一手就拍死佢哋。咁不如揾人警告佢哋。你以為一個律師做一件事之前冇諗過後果咩？咁不如報警咯。佢細佬唔係警察咯。點啊 ，Chris？弊啦，J J，我爹哋唔見咗啊！佢呢排好似古古怪怪咁，成日都話要去做咩運動喎。我問佢點解咧，佢又唔講。而家電話都唔通啊！我真係驚佢有事啊！嗱，你唔好咁緊張，我哋分頭去揾，揾到之後通知對方嚇。喂？點啊？你嗰邊有冇發現啊？未揾到啊！死啦！我好擔心佢啊！不如我哋報警啦！你唔使緊張住，我諗Uncle喺附近嘅啫，再揾先啦。Uncle， 你唔好嚇我啊！你冇事嘛？姐姐，點解你會喺度㗎？爹哋啊，你到底去咗邊度啊？你知唔知我揾唔到你，我幾擔心你啊！哦，冇咩，我今日去跑步嘛，跑得耐咪攰，諗住喺公園張長凳嗰度唞下，你點知瞌着咗？Uncle，飲啖水先啦。啊，你哋傾下，我去煮飯俾你。爹哋啊，煮咩飯啫？你休息下仲好過啦。你又係㗎，成日都粒聲唔出。我唔知你諗乜嘢喎，有陣時又走出去做運動。你到底想點啊？你諗緊啲乜嘢啊？話我知啦。你知唔知啊？你自己年紀唔細㗎啦，加上自己又有病，
你得閒喺屋企睇下電視啊，睇下報紙，再唔係約啲朋友去飲下茶咪幾好咯？做乜周圍騰啫？我諗阿 uncle 咧都好攰噶啦，不如俾佢休息下先。你哋傾下先啦，我沖過涼啦。我爹哋近排古古怪怪咁，我真係唔知佢諗緊乜嘢。你有冇同 uncle 認真咁傾過？我意思係用心真誠了解咁去傾。你知道啲乜嘢啊？係咪我爹哋同你講咗啲乜嘢啊？我只係想提醒下你，每個人都有自己想做嘅事，就算佢係老人家都會有。唔好以為佢哋年紀大就冇嘢諗，其實佢哋同我哋咧一樣，個心裏邊都有結有未了嘅事。唔好以為俾啲錢佢哋飲下茶，買啲嘢俾佢哋就算。其實佢哋都好需要人關心，好需要人溝通。多啲同 uncle 傾下偈啊，唔好好似我咁想傾都冇傾。你係咪想暗示啲乜嘢？你哋兩父女有啲嘢，我諗你自己了解翻會好啲。喂，今早賺，我去旁鐵心。繼續啊！我有事要揾你，你聽朝上嚟 office 揾我。今早賺，黃鐵心，有咩就快啲講。估唔到你真係會上嚟騷擾我，同我報警，話俾人騷擾。係，黃小姐。幾好嘢啊！不過堂堂一個集團主席，原來都係用啲下三流嘅手段啫。今次我一定會去大律師公會嗰度投訴你。如果你再咁騷擾我嘅話，我就撲到你釘牌為止，睇你仲笑唔笑得出。啱啦啱啦，加油啊！爭下就達標噶啦。OK， 成功啦 ，Uncle， 你達標啦。不如坐陣先。爹哋，你冇嘢啊嘛？你做運動要適可而止啊！冇，我今晚唔煮飯啊，你自己出去出面食嘢啊！我拉筋啊，我唔阻你哋兩個傾偈啊！爹哋，今早賺，點解一直唔聽我電話啊？留言又唔覆。可能鐵板冇電啫，有咩喺度講都得㗎。好，我問你啊，你係咪上咗龐城嘅 office 嗰度騷擾龐鐵心啊？你又知？個黑寡婦咁快就同我唱通街啦！人哋親自上大律師公會度投訴你啊！全行都知道晒，你係咪仲咁唔要面咁做落去啊？我知你好想為保長申冤出頭，但係私鬥有咩着數啫？你用咁激嘅手段，唔單止幫唔到件事，隨時會斷送埋自己前程㗎。激！我埋去同佢講兩句，咁都叫激啊！我已經用最和平理性嘅手段去發泄我不滿，大不了嘅咪拉我入去坐3個禮拜監咯。師姐，我準備好啦，我走先。有時間多啲關心 uncle 啦，真係唔使擔心我。等埋 uncle。司機，喂 ，JJ， 做乜咁得閒約我出去飲嘢啊？冇，一半為公，一半為私。你係想打聲我知，龐鐵心投訴我滋擾佢，想搞到我釘牌嗰件事。呢個圈好細嘅啫，有咩風收唔到啊？大家都知道你爹哋件事，大家都關心你。龐鐵心嗰單 case 複雜兼峰迴路轉，你做得洪振濤嘅辯方律師，冇理由單獨上去龐鐵心 office 㗎。大律師公會嗰邊都覺得呢單嘢有疑點。當日係佢自動打電話約我上去，唔係我主動送上門。
不過佢用匿名電話打俾我，我亦都冇辦法證明啲乜嘢。不過佢提供嘅閉路電視畫面係冇聲，我亦都可以揾個讀唇專家證明佢講嗰啲乜嘢。你問佢係咪堅持要投訴我唔怕紀律聆訊，我樂意奉陪到底。JJ， 雖然龐鐵心嘅投訴有疑點，未必構成釘牌嘅威脅，但係佢係有錢人，喺社會上面有小地位，佢要咬住你玩殘你，你都好麻煩㗎。邊個害死我老豆，我都一樣咬住佢唔放。咁你擺明兩敗俱傷嘅啫，唔係上策嚟㗎。做得司法界最緊要保持理智。司機，好多謝你關心，不過我知道我自己做緊啲乜嘢。歡迎大家參加龐盛集團新豪宅發佈會，我哋有請龐盛集團主席龐鐵心小姐上台為我哋致辭。有請龐小姐。首先我喺度好多謝咁多位賞面出席今日嘅發佈會，我喺度向各位致敬。我哋龐盛經過辛苦嘅經營，至有今日嘅成績。好可惜我爸爸已經睇唔到，不過我相信佢在天之靈一定會覺得好安慰，因為我哋兩姊弟冇辜負佢嘅期望。我哋龐盛集團今日推出嘅係一個真正屬於香港人嘅優質樓盤。龐鐵心，你陰險毒辣！我哋作為一個良心企業，建基香港。你講大話，你虛偽。龐鐵心，就算你點樣千金戴銀、身光頸靚，你都係醜惡，你都係核突㗎。咁我哋邊個搞事啊？你係殺人兇手，你殺死我老豆，殺人兇手！我話俾你聽，你就算唔認我，你所做嘅嘢，天知地知，仲係兇手嚟㗎，殺人兇手！唔好意思咁多位，由於發生咗啲不愉快嘅事情，所以我要先去處理。以下嘅時間，我哋交俾營業部總監龐世邦先生，為大家介紹一下樓盤嘅詳情。唔好意思，唔緊要，都係交俾你。乜唔嬲啊？我早有講過，我唔會放過你。你哋兩兄弟真係好無恥。講無恥，邊有人及你啊？我要將你嘅真面目揭開俾所有人睇。麻煩你自己躝翻出去。咪以為法律制裁唔到你，我就冇你符。金祖贊，你咪咁天真咁戇居，長大啦！我係龐盛集團主席，我財雄勢大嘅。你憑咩鬥過我啊？我同我細佬既然爛命兩條，早就豁咗出去，要同你玩盡佢。你撞死我老豆金寶祥，佢有冇揾過你啊？你有冇發惡夢啊？你唔好亂嚟啊！我報警㗎。我每晚瞓覺一黑埋眼，我就諗起佢。當日你揾車撞到佢頭破血流，五臟六腑都散晒，佢慣低咗都爬翻起身，撐住最後一啖氣翻嚟屋企。就係想將你嘅罪證交俾我哋兩兄弟，佢死得咁慘，佢兩個仔，一個係律師，一個係警察。如果我哋唔同佢申冤，我哋兩個就枉為佢個仔。我哋兩兄弟而家人生目標就係替佢申冤，等佢死得眼閉。就算你有幾富貴，以後都咪使只有好日子過，我實會纏到你發癲為止。你以為咁樣可以令到我發癲咩？我要整死你，同整死一隻曱甴一樣咁易㗎！好啊，我而家就企。你真係好討厭，
同你老豆一樣咁抵死。有本事嘅你就整死我！你再咁嘢我就一定捽死你。你最好真係捽死我！如果唔係，我同我細佬一定整死你！你同你細佬都係罪有應得嘅。我諗你老豆死咗都係一件好事。如果俾佢見到你哋兩個做埋咁多陰質嘢，佢一定好似我老豆咁死唔眼閉啊！我整死你，再整死埋你細佬，就好似我撞死你老豆一樣。你終於都承認撞死我老豆。黐線，我食 Q。咁多位，頭先大家見到嘅就係龐盛集團主席龐鐵心嘅真面目，佢就係殺死金寶祥嘅兇手。法官閣下，各位陪審員，呢件案審訊到而家，可以話係峰迴路轉。由最初被告係龐鐵心，到後來佢向警方透露，洪振滔先係真正殺死金寶祥同埋陳士松嘅兇手。而警方根據證據起訴洪振滔，洪振滔只係承認殺死陳士松，而堅決否認殺死金寶祥。後來龐鐵心喺一個發佈會嘅公開場合，佢向金寶祥嘅仔金祖贊承認係佢撞死金寶祥。各位，基於以上種種嘅證據，我哋絕對相信龐鐵心先至係真正殺死金寶祥嘅兇手。龐鐵心係一個非常之狡猾嘅女人。當佢知道洪振滔為咗自己殺死陳士松之後，佢就精心部署，將殺死金寶祥嘅罪名推落對方身上，而自己就可以置身事外，就當成一切因為對方痴戀自己過度所鑄下嘅大錯。但我希望咁多位能夠睇清楚事實嘅真相，認清楚龐鐵心嘅真面目，還死者一個公道。龐小姐，喺發佈會之前，金祖贊同埋金波地兩兄弟係咪曾經向你作出一啲滋擾嘅行為？係。佢哋點樣滋擾你？佢兩個經常喺我身邊出現，講啲好難聽嘅説話，刺激我、挑釁我，又喺我集團網站上面留言，惡意中傷我。有一次金祖贊仲離譜到上我 office 嗰度恐嚇我，搞到我精神崩潰，成日都失眠。咁跟住你點做？我唔知點做嘅情況之下，我唯有報警。同埋向大律師公會投訴金祖贊。咁喺發佈會當日，佢兩兄弟又再一次嚟滋擾你，係嘛？係。嗰時我真係好煩，個發佈會對我嚟講好重要。先係金波地喺會場嗰度搗亂，我叫石 Q 趕佢走之後，我本來諗住翻入休息室嗰度冷靜一下，又輪到金祖贊佢走入嚟，不斷咁樣侮辱我、恐嚇我。佢話佢自己係大狀，佢一定會鋤死我。咁你當時係咪好驚？我根本唔知點做，我淨係想盡快趕佢走，但係佢仲一路咁挑釁我。所以你就同佢講：好，我殺死你，殺死埋你細佬，就好似撞死你老豆一樣，係嘛？我當時真係好亂，我覺得好冤枉又好嬲，我就係想盡快趕走佢。我嗰日講嘅係晦氣説話，唔係真㗎。大家都清楚聽到我當事人嘅陳述，而控方所謂嘅親口承認殺人，只不過係喺人處心積慮、精心設計一個語言陷阱。讓我嘅當事人一步一步咁樣中伏，而我嘅當事人只係一時之間控制唔到自己嘅情緒，先至會講出一番咁嘅說話。但我想大家清楚明白，一時意氣之言又點可以當真？法官閣下，我想傳召控方證人黃根出庭作證。批准。黃根先生，你係咪親眼見到被告揸車撞死金寶祥？係。嗱，根據你俾警方嘅口供啊。你話當時冇即時報警嘅原因，係因為你見到死者自己起翻身，諗住佢咩事都冇，係嘛？係。但係最重要一點就係，你仲執埋金寶祥嘅手機據為己有，又係咪咧？係。法官閣下，我有新嘅證據呈堂。黃根先生，呢張係銀行入數紙嘅影印本，個戶口係你太太嘅，你可唔可以同大家解釋一下？點解你幫另一個被告洪振滔先生做完證人之後，你太太個戶口無端端會多咗80萬嘅？你兩公婆已經退晒休，冇晒收入噶咯噃，又冇乜積蓄，點解忽然之間會有咁大筆錢嘅？係我賭馬贏嘅。咁好彩，到邊一日啊？到邊一場啊？投注咗幾多咧？個派彩又係幾多啊？同大家分享下。唔記得啦。真係唔記得，因為根本就係冇呢件事。
實情就係用錢收買你，叫你講大話俾假口供，話自己親眼見到龐鐵心揸車撞死金寶祥，係咪？我唔係啊。仲有，你用警方聲稱當日嘅下晝4點30分左右見到事發嘅經過，仲執埋部手機。但係當日嘅下晝5點30分，有水塘嘅山林護理員喺附近山路見到你喎，即係案發之後嘅1個鐘。所以你分明為咗錢講大話俾假口供，你嘅證供係無中生有，冤枉我當事人。控方，你可以結案陳詞。各位，審訊已經嚟到尾聲，大家聽過晒所有證供，唔知大家心目中有咗結論未呢？但係有一點我想提醒大家嘅，洪振滔已經承認咗殺死陳士松，我諗要佢為咗自己心愛嘅女人龐鐵心承認埋殺死金寶祥，佢一定唔介意，甚至預咗咁樣做。但係最後佢都堅決否認殺死金寶祥，原因點解？只係得一個。因為龐鐵心，佢為咗令自己脫罪，竟然不惜嫁禍俾一個深愛住自己嘅男人。洪振滔為咗呢一點傷透咗心，所以即使佢而家面對住極刑，佢亦都要堅持到底，否認殺死金寶祥。因為佢唔想俾充滿心計嘅兇手龐鐵心逍遙法外。我手頭上有一份新嘅鑑證報告，而經過警方同埋鑑證再次仔細取證之後，發現龐鐵心架車個 brake 同埋油門上邊揾到一啲泥土同埋雜草，而呢啲泥土同埋雜草經過比對之後，證實咗係同案發現場吻合。後來鑑證科人員去到龐鐵心屋企，喺佢一對鞋嘅鞋底度揾到相同成分嘅泥土同埋雜草樣本，跟住佢哋去咗洪振滔屋企搜查，但係佢哋搜查過洪振滔所有嘅鞋，都揾唔到任何嘅泥土或者雜草。而更重要嘅係，鑑證人員喺龐鐵心嘅鞋底度揾到屬於金寶祥嘅血跡。換句話講，當日去過案發現場而駕駛過肇事車輛嘅人，只係得龐鐵心一人。所以佢話洪振滔為咗佢而撞死金寶祥，全部都係大話連篇。各位，金寶祥係一個非常之樂天而又容易知足嘅人，佢淡泊名利，樂於助人，非常之受到朋友同埋街坊嘅愛戴。原本佢可以開開心心咁同兩個仔享盡天樂，但係就因為佢見義勇為同埋中意為街坊請命嘅性格，令到佢被人冷血殺死。所以我懇請大家打開自己嘅心眼，用智慧、用良心去睇清楚真正嘅正邪是非，為金寶祥沉冤得雪，彰顯公義。陪審團，你哋有結果未啊？法官閣下，有啦。裁決係咪一致？係，我哋一致裁定被告龐鐵心謀殺罪名成立。本席現在宣判，被告龐鐵心謀殺罪名成立，依例判處終身監禁。老豆，我想話俾你聽，雖然我好唔捨得你，但係你可以安息，因為有咁多人中意你、記住你，你可以安心去你要去嘅地方。老豆，今世同你做父子做得唔夠長，下世我要做你真正嘅仔，你要記住我啊！部長，我知道長長茶餐廳係有心血。我一定會盡力搞好佢嘅，希望你在天之靈都保佑佢生意興隆。保長，你在天之靈，全靠你保佑，我哋先至可以將龐鐵心入罪。我哋到頭來都係用法律去制裁到佢。保長，你可以安息啦。老豆，我哋得閒會嚟探你㗎啦。
官司完咗，有冇諗住翻 DOJ 啊？暫時唔會。你想做翻大狀啊？我仲有一件事要去處理，或者完成埋呢件事之後，我再認真考慮一下翻DOJ。翻咗嚟嘅，翻嚟執埋啲嘢啫嘛。咁啊係嘅，咁多嘢一次執唔晒，我都唔阻你執嘢。誒，我雪櫃仲有打啤酒，不如一齊飲埋佢啊！唔好嘥。好啊。哎呀，係啊，諗翻你，個心都仲驚驚地啊！誒，你記唔記得我哋嘅第一次？唔係，即係我意思，我哋第一次見面。梗係記得啦，嗰次係我第一次 operation， 喺公園嗰度啊嘛。你個樣啊，不知幾戇居。你梗係啦，邊人好似扮張地扮到你咁入型入格得㗎？你嗰陣時仲屈我啊，話我非禮你啊！咁快飲晒咯？係咯，咁快嘅。咁我都唔阻你啦，我返佢先。之前 Auntie 攞咗好多鮑魚海味俾我老豆，叫佢得閒煮俾你食。而家擺咗喺度啊，不如攞嚟煮麵食，唔好嘥嘛。好啊，橫掂我啲餓，好唔好？嗱，我同你咧做咗拍檔咁耐啊，我俾你最深刻印象係咩？真係要我講啊？講啊！你個 pat 啊，夠肉地夠突出同埋夠搶眼。救命啊！冇用啊！我放手！唉死啦！我個人咁英明神武，你咩都唔記得，淨係記得我個躉啊你。夠大啊嘛！好啦，鮑魚都食埋啦，我真係唔阻你啦，我返過去。我送你啊！好。拜拜。拜拜。誒，我仲有雪糕啊，不如一齊食啊！好啊，唔好嘥嘛。啊，要唔落啊？估唔到我哋可以食晒咁多嘢喎！哎呀，好嘢，食晒啊，全部都。我同你根本就一擔擔嘅。喂 John， 就執完啦。好啊，我跟住落嚟，拜拜。阿 John 嚟咗啦。係啊，佢揸咗車過嚟接我。呢度啲嘢等我執啦，你行。咁好啊。我唔送你啊。拜拜。拜拜。
！Sorry 啊，我冇心㗎。使唔使攞咁大盒啊？ You are so beautiful。你又做乜嘢啊？冇，我想同你講聲，後日我想請一日假。而家非常時期，你請假？其實我係想陪下你嘅未婚妻思穎去做產前檢查。嗱，我金波地借湯敬佛，呢個咧就係金寶長煲嘅枸杞豬肝湯，請你飲。嚇死人咩？我俾你嚇死一真啊！一條都戇居居咁，喺間房度做咩啊？你咪諗住就咁就算係嘛？人哋結婚啦，可以點啫？男子漢大丈夫，係中意人咧就做啲嘢留住人。點留啫？人哋都嫁咯，唔通搶啊？唔係搶，係爭取。佢一日仲未嫁，一日仲未係人老婆，你都有權去爭取。唔好以為爭唔好，夠勇氣，敢行動去爭取心愛嘅人，去爭取自己嘅幸福，先係真正嘅男人。疑幻人生無需答辯，如野火蔓延。我做最光最閃，人生難分惡善，無悔洗掉從前，與罪惡力拼每一天。憑信念揭發最邪惡一面。勇氣傲氣有正義在這邊，任何是非都不過得兩面，不畏懼哪怕結局再膽戰。